哇！開發區又有新樓盤啦，咁啊呢個樓盤咧係全新面世嘅一個樓盤，啱啱先開放售樓部咋。咁啊呢度咧係中山火炬開發區嘅中澳發展商嘅一個樓盤，叫做係和悦春府嘅。咁啊呢個樓盤嘅話咧，佢就而家嘅優勢咧就係一個咧單價比較周邊嘅要平啦。咁而家開發區附近嘅呢個同樣嘅單位啦，80幾平到100平方嘅呢啲3房4房單位啦，而家嘅價錢咧都係要為到12000到13000左右嘅。咁呢個樓盤嘅話咧，而家單價嘅話就係10000蚊就可以帶埋裝修啦。並且佢嘅優勢咧就係喺目前開發區附近啲樓盤嚟咧，呢個樓盤目前咧係可以做到最3萬首期嘅。咁啊其他咧都係可以直接咧係攞喺房貸嗰度辦理貸款嘅。即係咧我哋如果係想買嘅話咧，就首期只需要俾到3萬，咁啊月供咧都係3000蚊左右咧就可以入手一間呢個3房嘅單位帶埋裝修噶啦。咁啊喺開發區呢度咧就目前呢個樓盤咧只可以做到嘅。咁並且咧目前喺開發區嘅樓盤當中咧，呢個中澳和悦春府咧亦都係唯一一個咧係有呢個直通巴士站咧可以係直接喺項目即係樓盤坐車直接係直通翻到香港嘅。並且咧即係我哋到時香港街坊朋友咧喺香港坐車翻嚟嘅話咧，佢都會經過我哋呢個樓盤，咁啊呢個站點喺度，所以直接係出門口咧一站即咧可以坐車翻到香港噶啦，即係非常之一個方便嘅。咁啊呢個樓盤嘅話咧，我哋今日咧帶大家睇過一個係一間3房嘅一個單位，88平方3房2衛嘅設計，咁啊全屋都係帶埋精裝修嘅。咁啊我哋可以睇下呢個戶型圖先。呢個戶型圖嘅話咧，我哋可以睇下佢同我哋目前市面上嘅呢個樓盤咧格局咧都係基本上差唔多嘅，大差唔差，都係有一個呢個陽台咧連埋到呢個廚喎。咁咧而家嘅話咧，發展商咧就係將呢個3房咧改成咗2房。佢喺邊度改咧？咁啊佢就係將呢一間書房咁將個呢度係一個主卧嘛，佢喺呢個門口呢度將個門口改咗喺呢度。咁啊佢呢個書房咧而家就做咗個大衣帽間加埋個化妝台嘅，所以入邊主卧嘅咧就顯得更加大啦。咁啊呢種嘅話咧就適合於我哋香港街坊朋友咧，即係2好3好，即係平時翻嚟住度假咧，咁啊啱好係滿足到俾大家嘅。咁啊都有2個洗手間啦。咁我哋入門見到呢度咧個廳呢度咧係做即係個廚房位啦。廚房位而家係做咗開放式嘅，但係咧交樓咧就會做翻呢個封閉式嘅俾到業主嘅。咁啊呢度餐廳嘅位置啦。咁啊成個呢個屋苑嘅設計咧都係發展商咧做咗一個係歐式嘅一個設計嚟嘅。感覺嚟講咧非常之呢個簡約並且咧就有一種呢種即係高尚嘅一個感覺啦。咁啊呢邊嘅話咧就係做咗一個長陽台嘅一個位置嘅。所以呢度咧可以做埋一個晾衫活動嘅空間，露台都比較大嘅。咁咧佢呢個陽台呢邊嘅話咧，佢有一個內嵌式嘅一個空間內嵌式嘅空間，所以呢個上邊咧可以做一排呢個櫃，可以擺啲嘢嘅。咁啊呢度咧就上邊咧擺烘乾機，下邊咧就擺埋呢個洗衣機。咁啊呢度嘅話咧就直接封埋陽台之後咧就呢個衫衣物嘅話咧就可以晾乾噶啦。咁啊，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入邊嘅房間入邊啦。房間入邊嘅話咧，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咧就係一個分區嘅位置啦。咁啊呢種設計咧係叫動靜分區嘅。咁啊呢個3房出邊呢個廳呢度咧就係動，即係我哋平時活動比較多嘅位置。咁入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靜區，即係我哋居住嘅一個空間啦。咁啊呢度咧入戶第一間房咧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嘅一個設計嘅。咁啊呢間房嘅話咧係可以連通到出邊嘅一個陽台。咁啊到空間都還 OK， 因為佢咧做咗個榻米推過去嘅。咁啊呢度咧都有一個寫字台啦，係嘛？咁啊都做咗一排呢個吊櫃嘅。咁啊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工位啊。工位咧就冇咩講噶啦，因為都係大差唔差。但係咧佢工位咧呢個發展商咧佢係全部呢啲貼磚嘅一個工位。咁咧到時咧就可以即係做到一個防水效果嘅。佢下邊咧都會有做防水層。咁啊呢個嘅話咧，我哋而家入翻嚟呢個咧就係我頭先同大家講2房改成大套間嘅一個呢個房間啦。咁啊呢度入嚟之後嘅話咧，呢邊咧就做咗一個比較大嘅，即係呢間房之前係個書房，而家改造咗一個比較大嘅呢個衣帽間。
咁啊呢個衣帽間咧個優勢咧就係擴展咗咁我哋個男主人女主人啦，佢做一排比較大嘅，呢個衣櫃都冇問題。其實呢度嘅話呢個位置仲可以做一排衣櫃嘅，即係我阿俊企嘅位置呢度。咁啊呢度嘅話咧佢有個飄台，呢個飄台就唔可以浪費啦。呢個飄台咧後期咧就可以改成一個即係化妝台嘅位置。咁啊呢度又有採光啦，又係嘛，咁啊唔會浪費。咁啊呢度發展商咧設計到都幾 OK 嘅，呢度咧仲擺埋個一個書架嘅位置啦。咁呢度咧就係即係我哋衞生間嘅位置啦，都有晒噶啦。即係佢交樓嘅話咧，入邊啲馬桶啊呢啲都係俾到我哋業主嘅。咁啊，因為做咗個套間之後咧，所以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嘅話咧，就顯得係比較闊落少少啦。畢竟係88平方，即係我哋講嘅大概係900尺嘅單位啦。咁啊呢度嘅話咧就可以比較闊落。咁啊呢邊咧再送埋一個飄台嘅位置，所以呢個飄台嘅位置咧，我哋可以更加靈活咁用到啦。到時可以喺度擺個即係睇書啊，或者嘆咖啡啊，都可以喺我哋呢個飄台入邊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中山呢開發區咧新開發嘅呢個樓盤啊，中澳和悦春府嚟嘅。咁啊呢度嘅話咧，再同大家講一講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位於呢個中山火炬區嘅大嶺呢個位置。周邊咧以前咧都係比較多嘅呢個汽務城嘅，咁咧佢距離呢個張家邊嘅我哋中山嘅呢個連鎖超市1+1啦，呢啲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啊周邊個學校咧都係比較近嘅喎。咁啊仲有嘅話咧，佢呢度咧我哋仲有開發區呢度工花村入邊啊，就係我哋馬路一路之隔，佢入邊咧係比較多呢啲農莊啊呢啲，所以食飯問題咧都係比較方便嘅。咁啊我哋呢個樓盤嘅話咧，而家嘅優勢咧就係單價係目前開發區當中咧係屬於係最低嘅一個單價啦。咁啊，亦都唔係最低，應該係第二低嘅一個單價啦。但係咧佢優勢咧就係佢嘅呢個首期低，只需要3萬蚊。咁啊3萬蚊月供3000蚊就可以上車呢度。並且佢最大嘅優點咧就係我哋呢度有係中山呢個開發區呢個太陽城片區呢個樓盤當中咧，應該係唯一一個有呢個直通巴士咧，係直接係翻到去我哋香港嘅，所以係比較方便。咁我哋呢一期咧，關於呢個中澳嘅和悦春府呢個新樓盤咧，就介紹到呢度啦。買樓嘅話咧，記得揾阿俊啦。阿俊呢邊嘅話咧，凡係揾阿俊買樓嘅，都會係即係贈送大家一個全屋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俾到大家嘅，仲有回贈呢個我哋嘅粉燒。咁啊，到時咧即係揾到直接係拎包入住噶啦，相當於 OK。咁我哋呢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尾聲嘅話咧，再同大家咧講翻，我哋公司嘅話咧，逢禮拜6日都有呢個中山同埋珠海2日1夜嘅免費睇樓考察團嘅，全程包食包住都係免費嘅。咁啊會喺呢個深圳嘅福田口岸啦，同埋深圳嘅深圳灣口岸啦，仲有我哋珠海嘅廣州口岸咧，都係有呢個上車地點嘅。如果有需要了解呢個睇樓考察團嘅朋友咧，亦都可以 WhatsApp 翻阿俊嘅。咁我哋呢期節目咧就到呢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